6月咧就係世界盃，可以為世界大事。點解咧？足球比賽咧，好似比其他嘅體育運動係更加受到全球嘅關注啦。要回答呢個問題咧係唔容易嘅，或者個答案都好多嘅。我哋不妨咧試下從咧足球嘅歷史嘅角度咧嚟去睇下佢同現代社會嘅關係啊。著名嘅社會學家 Norbert Elias 咧同埋 Eric Dunning 咧喺1966年嘅時候合寫嗰篇文章，文章嘅名咧叫做 Dynamics of Group Sport with Special Reference to Football。Elias 咧係德國嘅社會學家，佢咧後來入咗英國，佢最出名咧就係研究歐洲社會嘅文明化 civilizing。而咧 Eric Dunning 咧相對比較少啲人認識，但係其實咧佢係體育運動社會學嘅始祖啊！咁呢兩個人合寫呢篇文章咧，可以話咧係開創咗咧去討論足球啊同埋現代社會嘅關係。佢哋兩個人合寫呢篇文章咧，其實有個背景嘅。咁喺50-60年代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領域咧，係研究所謂 group dynamics 啊，團體嘅動力啊。好多人都話啦，社會係由大大小小嘅團體咧所組成啦。但係團體又究竟點樣係組成起嚟嘅咧？而團體嘅分化嘅動力又係乜嘢咧？Elias 咧同 Dunning 咧將足球咧睇成為一個團體，但係呢個團體我哋今日咧可能理解為係一個球隊啦、一個球會啦，以至一個球壇啊。但係咧其實喺前現代嘅時期咧，足球呢樣嘢咧可以話係唔構成一個我哋今日現代嘅一個團體嘅。甚至可以話咧，連咧基本嘅比賽規則都係冇嘅。人類咧追逐一個波嚟去玩遊戲咧，可以話係歷史悠久嘅。但係咧最初係冇乜明文規定嘅，包括咧係現代足球嘅發源地英國都係咁樣嘅。幾時可以用手，幾時可以用腳，點嘅動作咧係犯規等等咧都係冇規範嘅。咁呢樣嘢咧係導致咧喺當時咧嘅好多嘅所謂足球嘅比賽咧，往往咧其實係非常之混亂嘅，甚至會造成咧好多人嘅受傷嘅。現代足球啦 soccer 咧嘅出現咧其實好重要一個條件就係有一啲統一嘅規則係嘛嚟去踢呢個波嘅。咁咧其實嗰個起點咧就係佢同咧呢個可以用手嘅呢個英式欖球咧，其實係開始出現一個分歧係有關嘅。比較有系統嘅足球比賽咧，其實係出現喺咧英國嘅一啲公校public schools 裏邊嘅。而當陣時咧，每一間嘅公校咧都有啲唔一樣嘅足球嘅比賽規則嘅。同埋值得留意嘅就係咧，公校裏邊嗰個公咧 public 咧，其實並唔係我哋今日所一般理解咧，就係話由政府即係提供資助嘅學校。而咧，只不過咧個公共嘅意思咧係話咧係有別於家庭教師或者係有一啲嘅教會修道院咧所控制嘅教育呢個佢咧係一個開放俾一啲俾得起學費嘅一啲嘅通常係中層至中上層階級嘅。咁所以咧足球其實係喺呢啲公校裏邊咧進行嘅運動嚟嘅。嗱，進入維多利亞時代咧，呢啲布爾喬亞階級啦佢特別重視咧秩序同紀律嘅，於是咧好多公校裏邊嘅校長老師咧就面對一個問題，就係話點樣可以令到嗰啲血氣方剛嘅學生喺學校裏邊咧喺一個可以控制嘅環境裏邊發泄下精力咧嚇。最好嘅解決方案之一咧就係讓學生喺學校裏邊咧按一啲既有嘅規則咧嚟進行一個體育活動。咁喺學校裏邊咧，通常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嘅空間啦，而旁邊咧有一啲嘅看台喎。早期呢啲看台咧，其實最主要係俾老師校長咧嚟去監視住咧呢個長方形嘅空間裏邊咧喺度踢緊波嘅一啲嘅學生嘅。咁而佢哋都要咧係遵守一啲既有嘅規則，所以咧就可以咧係一個咧既係可控嘅，但係同時間又可以讓學生咧係可以發泄下精力嘅一個地方。剛才我都講過啦，當時嘅公校之間咧，其實並冇一個統一嘅遊戲規則嘅。咁而咧，佢哋咧對於究竟點樣去踢呢個波咧，都有好多嘅爭論嘅。
而爭論裏面嘅焦點就在於咧，就係話，如果咧我哋有好多規則去限死佢咧，就令到呢個遊戲咧就相當沉悶啦，可能連學生都唔中意玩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咁多規則咧，又會好容易演變成係暴力行為喎。咁於是咧，點樣喺兩者之間，即係既係要有刺激，但係同時間有控制之間咧，取得一個平衡咧，往往就係喺後來咧成個足球嘅發展嘅早期嘅一個好重要嘅面向啦。19世紀中葉咧有一間公校啊，叫做 Rugby School 啊，咁咧佢咧就發展咗一套遊戲規則，就係叫做足球。不過咧佢哋咧係可以用手去攞個波啦，甚至可以推撞啊，可以攬人咁樣嘅。咁啊另一啲嘅公校嘅人咧就唔係太同意喎，佢哋認為咧咁樣做法咧又會過分之粗野啦。咁於是開始咧有一個好明顯嘅分歧。1863年嘅時候咧，有一群咧反對呢種 rugby 嘅呢種手球咧嘅人咧，就喺英國嘅倫敦咧就成立咗英格蘭嘅足球總會啊，咁咧就 The Football Association。咁於是咧就開展咗一種咧可以話咧我哋稱之為 Association Football 嘅呢個運動啦。咁咧而家有個好明顯嘅同呢個 rugby 進行一種區分嘅。喺好多人眼中咧，soccer 或者叫做 associate football 咧呢種嘅運動咧係能夠喺呢個刺激觀感同埋呢個控制方面咧係取得一個好好嘅平衡嘅。咁而咧 Ellis 同埋 Dunning 都認為咧呢種嘅平衡咧係造就咗咧足球咧成為一個廣泛被推廣嘅運動，甚至咧喺足球裏邊嘅唔同嘅面向咧都體現咗咧呢一種嘅張力同埋控制之間嘅平衡嘅。例如咧，好似喺足球裏邊咧，每一個人咧都可能想去表現自己嘅，但係同時之間足球咧係一個咧要講求呢個團體嘅精神嘅。於是咧彼此之間咧就形成一個動態嘅平衡啦。而呢個咧就係 Ellis 認為咧喺現代社會嘅文明化進程裏邊咧一個最核心嘅元素啦。就係點樣可以讓咧人咧去表達一種最原始嘅衝突競爭嘅一種慾望衝動，但係同時間喺一個可控嘅環境之中進行咧。簡單嚟講，英文叫做 controlled tension。